今日係去沙巴釣魚前嘅3日，而家就去佐敦去補給啲釣魚物資先。我去呢度買嘢，我上去攞嘢先。買辣腳先，聽人講話幾好用。14花多眼亂喎，買啲粗骨啲好啲喎，應該咩都執啲，仲要買嗰個啷啷快拆扣有啦。咁多次有冇嘢買樓先？唔好客氣。埋單，極速買完，睇下執行李嗰陣，我會唔會拍一拍片，睇下我帶啲咩去。始終我都係第一次，都想記錄下。今日執住魚缸先啦，要放炮筒。炮筒就係呢隻 Natural Boys。魚竿就今次帶4支啊，嗰邊船家話有好多屎筒啊，咁所以就帶咗一支竿仔去釣屎筒啦，跟住帶支 Red Rapper 175，今日帶一支即瓊竿，係啦，同埋一支 Deep Viper 2米205嘅 G800MJ， 跟住帶一隻細膠300 JL 啦。呢隻 Exotica 35用過2次，咁冇乜機會用都帶過去用，即興用或者塔山你落去用，跟住帶隻餃仔釣屎筒用，就係咁啦。早啊！我都係第一次坐貨 van 嚟。哇！點解你咁犀利嘅？點解你唔幫豬豬攞嘅？唔係攞漏咗嘅。你咁樣講嘢嘅，咁你都聽緊到嘅。喂，貴重物品啊！輕手啲啊，調轉方向啊！幾貴高？佢卡唔住嘅，點解你卡得住嘅？我夾細啲咯，你夾大啲咯。瞓低更加唔得啦！拿手唔成勢，卡唔住嘅我呢個。哇，啱啱好啫都係。Enjoy，就咁簡單嘅啫嘛。今年第一次飛，安檢完啦，玩咗一大輪，隻電餃都攞出嚟。請小心上車。隻飛機賣緊嚟咧。講下今次嘅旅程使費啦，咁啊7日嘅旅程，8000蚊團費左右，包頭尾酒店啦，中間喺船上面住嘅，咁啊所有伙食都包晒㗎啦。咁嗰啲攞魚返香港嘅費用就另外自己再俾咯。而家話咁快，我哋就去到馬來西亞呢個沙巴啦。馬拉嘅氧氣到啦，好快啊！細機場，泊機位又近，專車接送。間房就係咁，一張大床。廁所，第一站超市，買嘢上船，買零食，買嘢飲，買杯麵。魚皮嘅，買完嘢，而家好熱啊！食飯。有嘛？仲有咩啊？漁人碼頭，收錢嘅咋，都好平。開翻嗰張卡先咯。開飲啊！唔係啊，我呢邊可能過嗰邊嗰條嘅，3條啫。
食早餐，好靚喎！第一個早餐。頭先羊肚即景嘛，哇幾靚啊！個地標。小心啊！我捉幾時釣到呢條皮魚？開啊！好，最後一站街市買生果。呢隻我哋上嘅船，擺咗啲嘢上船先，跟住咁樣上船。上船，我嚟上吧！條咁大條啊！望下啲先。啲老人家瞓下低，後生仔瞓上邊。全倉駕駛艙，順利啊 ！Captain 啊，今日靠佢啦，依幾日。洗手盆啦，廚房。船上第一日午餐啊！嗰啲蕉攞過嚟。你睇自己炒粉得犀唔犀利咯？嗯，有時兩嚿炒粉得犀利，咪落翻慢嘅。係啊，志哥開齋啦！下片先，有唔有啊？實有份。哇！出隻啊！浸咗水壞咗佢嗰隻有人幫佢吊翻嗰隻搞上嚟喎，吊翻成套架撐。鹽禁炭魚，鹽禁炭魚。哇！浮上嚟，咩嚟㗎？我包隻食啦，仲係賣唔係，呢條金線。幾有水啊64喎。啱啱掉咗2個位，都未開齋。魚同幫我哋湯魚、蒸魚食啊！個廚房熱到癲。喂，衝唔衝啊？啊！衝唔衝啊？仔嚟啫嘛。撈㗎啦，魚毛。打油。開齋啦，終於。開齋。唉，魚毛一條。魚啊！魚啊！風魚啊！喺度妹唔食落去。用。哇！細條刀啊！做你，哇！做你，哇！分㗎。好的色。來，一個一個。冇晒反應嘅。
食過啊啲人。搣甩咗。中啦！中啦！中啦！咩嚟㗎？教你啊！咦！核突報警！突晒下啦，中晒下啦。都好抵啊！貼地啊！我貼到好地喎都，依口狼啲咯，我食啦。番用魷魚，咩魚啊？波臘啊？扯旗啊！扯旗啊！咁撚大扯旗，大條開扯旗。係啊！大波啦！呢邊大，有啲仲大，而家仲大。蜘蛛上年請我食嗰條，啊仲喺度。什麼來的？開估得我啦！波臘喎。波啦！又係波。哇！的色道啊！當夠油啊，都係睇到食味，睇到明確嘅食味啊！係喎。紅色，紅色，到底我圖啊！喂，精神，放絲俾你。懟前條魚，1、2、3。小魚兒，班仔喎，又有餐餸。喂，掂啊！中魚，哇，好油喎呢啲。3號嘅。咩嚟咧？絲瓜、火槽。火槽。開晒咁多。睇下先，求證喺度。喂，未到喎。好啊。可以有啊嘛？係。有啊，中啊！波啦！好似波臘喎。喂，真係蜘蛛喎，話有料喎！真係勾嘴喎。叫釣魚啊！哇！射正咧就唔中嘅，要咁樣打。好似大嘢喎。要咁樣打扁。勾眼啊！魚毛一條，養生佢嘛。
又趁你走開又嚟料喎。中啊！中啊！中啊！哇！又係趁你行開嘅。係啊，趁你行開先。擰轉個面。哇！偉大好犀利，大條唔係咁啊！呢支歌紅色喎，紅魚啊！歌好嘢咁聽。我見到係紅色，火蟲。魚唔食人食。嗯。咁啊，唯有聽日煲啦，停緊㗎喎。睇下。停緊㗎喎。等待都唔死得你。畫面都唔係喎，哇個泡爆咗呢邊嘅，哇火槽喎，個泡爆咗個腮出嚟。中啦中啦！喂，到咗我係嘛？哇！真係等佢入口呢口啊，真係等到天荒地老。